勸大家唔好買呢間屋。買呢間屋你每個月至起碼又要使到幾千蚊。前面嗰度就係萬象匯新開嘅萬象匯，過嚟呢度咧就大亂東區位置。呢條路咧係比較繁華嘅東六路。過呢邊就係運谷啦，亦都有好多一啲公園嘅，咁啊露營亦都 OK。南向直對呢邊方向就係順峰山啦。恒大選湖人就呢隻啦，飛機湖人單位左右空間。呢度咧就呢個廳啦。飛機湖人有咩好咧？就係有時候長輩同你住嘅地方互不打擾，三房兩衛。呢個咧就係長輩房啦，100幾方嘅三房，咁咪計嗰計，首付20粒左右，月供5000幾蚊，住大亂東區位置，享受順豐雙書包。裝修咧就見仁見智啦，呢啲牆紙咧好有料產，呢間咧大套間嘅，而家160幾萬有生意出售啦吧。